哇！你睇啲蚊多到，用恐怖去形容啊！早晨，早晨，今朝早呢，就離開德令哈，咁呢就會去水上雅丹。睇下今日嘅天幾靚啊，藍天白雲。今日真係天清氣朗啊！呢度啲地貌呢，同去哈密嗰啲都好相似嘅，因為大家都係接近嗰啲地區。遠處嗰啲山呢，有顏色嘅，有層次嘅，有啲綠綠地，有啲紅紅地，應該係裏邊有啲礦物質喺度。呢度啲山咧真係七彩嘅喎。嗰度真係無人區嚟㗎嗰個。呢啲真係無人區啊！小柴蛋湖，好靚喎！呢啲屬於幽靈地帶嚟嘅。呢度先係 U 型公路啊！係都要衝入去。呢度 U 型公路比頭先嗰度更 U 喎。相啫，唔使咁搏係嘛？注意經過下陡坡路段。為咗影幅相啊！唉，真係服咗佢哋。
水上雅丹嚟到，女仔都唔好啦。啊嚟到呢個烏蘇特水上雅丹，都幾多人嚟嘅喎。而家去售票處睇下啲票點樣買法，點樣玩法先。個唔錯嘅擺渡車，佢有4個站點嘅，逐個站咁去睇去玩。水上雅丹有啲咩特點？嚟到第2個站點，其實就冇乜特別㗎啦。不過太多嗰啲蚊啊！哇！啲咩嚟啊？雁嚟㗎！哇！你睇啲蚊多到，用恐怖去形容啊！哇！太誇張啦！哇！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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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勁多蚊！啊！西海艦隊水上雅丹。哇！呢度就係最後一個站點，行晒啦。好啦，離開呢個水上雅丹，咁咧我哋就會由315角度轉去215角度，經過呢個雅丹魔鬼城，就去呢個大柴蛋，好似金字塔咁。終於有個位可以停低落嚟，影下呢度係215國道。魔鬼城雅丹地貌。
青海環線呢，呢個215值得行。而家已經係晚上嘅7點半，我哋仲係行緊215國道。呢度係魔鬼城雅丹地貌。聯合站工區就係呢啲咯，做工嘅路嘅。或者魔鬼城幾大面積啊！我哋行咗100幾公里，呢個215全部都係呢啲雅丹地貌。最大問題係咩呢？係一啲信號都冇，係100幾公里冇信號，咁所以有咩事咧都麻煩。但係風景啊，佢話好靚嘅。哇！而家黃昏啊，唔係黃昏啊，其實晚上。晚上8點鐘啊！大柴蛋啦，而家差不多9點鐘。